Hello，大家好啊！我係中天地產阿峰，咁今期同大家過嚟我哋神灣呢度啦。咁神灣最出名係咩啊？神灣菠蘿嘅。我哋今日都嚟到神灣一個愉景灣呢個位置啦。咁佢屬於呢個神灣一個中心位置嘅。咁我哋可以睇翻左手邊咧有一個海鮮酒樓啊，都係已經全部已經開業晒啦，同埋棋牌室啊、KTV 啊呢啲全部都喺度啦。咁右手邊咧就有我哋一個 KFC，即係 KFC 佢嘅選址咧係比較嚴格啲嘅。佢話 KFC 同埋麥當勞咧開喺邊度咧，佢人流量咧一定唔會差。我哋依家事不宜遲啦，同大家入去睇下佢呢個神灣愉景灣一個樓盤咩情況先。好，咁我哋依家睇翻我哋一個區域情況啦。從香港過到我哋港珠澳大橋咧，直接從呢度咧經過我哋一個港珠西線高速咧落到嚟我哋一個愉景灣咧，都係話緊一個30到35分鐘一個車程嘅啫。咁呢邊嗰啲生活配套啊都比較完善啦。咁我哋成個小區屋苑咧都有衣食住行啊都齊全晒嘅。咁佢周邊咧有一個沙灣小學啦，同埋沙灣市場啦，同埋呢個神灣市場過到去咧都係話緊8分鐘一個車程嘅。咁如果有小朋友嘅想讀書啊咩神州學校啊，同埋呢個小學啊廣場中學啊都會喺呢邊。咁同埋咧我哋呢邊係靠海啦，仲有一個遊艇會喺呢邊，平時可以去出海度玩啊、釣下魚啊，呢啲都係可以嘅。咁如果平時中意大家頭暈身㷫啊，去邊度咧？咁呢度都有個神灣醫院咧，揸車睇我哋呢個神灣大道揸車過嚟咧，都係話5分鐘嘅車程，即係非常之方便嘅。咁同埋呢邊一個空氣環境啊都比較好啦。我哋成個小區咧係可以睇到呢個山嘅亞環山，所以話佢呢邊嘅生活配套啊同埋醫療配套啊非常之完善嘅。我哋依家同大家介紹翻佢依家啊賣緊咩貨先。咁依家同大家介紹翻佢成個沙盤啦。咁成個沙盤係分2期開發嘅，咁1到5棟咧係已經全部賣晒啦。咁依家入住率咧已經去到80%嘅，咁轉頭大家都會睇到。咁依家賣嘅咧就係11棟同埋13棟啦。咁呢兩個咧都係現樓嚟嘅，咁都會喺今年嘅10月份交樓俾大家啦。咁我哋依家所在位置咧就係我哋有年宵中心呢個位置嘅。咁佢呢度統一就叫愉景灣商業街啦。咁呢邊咧一個3萬方一個商業街啦。咁呢度咧一個愉景灣一個海鮮酒樓啦，全部已經開晒啦。平時早茶啊、中午飯啊、晚飯咧呢度全部有晒嘅。咁基本上我落到屋企樓下咧就可以食晒所有嘢啦，所有美食啦。同埋呢度咧仲有一個食奇乳鴿。咁中山咧最出名都係乳鴿啦，同埋神灣菠蘿啦。咁呢度有一個鮮蝦超市啊，喺呢度平時食買餸啊呢啲全部一站式啦。咁如果平時話攰咧，咁呢度咧就有一個棋牌室啦，同埋一個木竹啊揼骨嘅地方都係完全係有嘅。我依家同大家介紹翻佢依家賣咩貨啦。咁依家賣緊咧就係13棟同埋佢11棟啦。咁佢均價咧都係8000零蚊度嘅啫，全部加埋裝修喎。係啦，咁依家佢賣嘅面積咧就90方同埋110方嘅13棟。咁如果係11棟咧，佢平均全部都係差唔多係81方嘅。係啦，咁佢物業費咧都係2個月1個方啦。咁你基本上都係呢個現樓階段啦。你話我即買即收樓，咁同埋咧佢成個小區一啲配套啊都係比較完善噶啦。咁我哋都睇翻。咁從我哋正門口一入去咧，就係我哋一個主入口廣場啦。咁入邊咧就有疊水涼亭啦，同埋一個浪漫泳池啊，呢啲咧全係陽光草坪咧，呢啲全部係可以有已經現成嘅配套噶啦。咁我轉頭咧都會同大家入去睇下佢一個成個小區環境啊，同埋個市民範圍嘅。係啦，睇翻我哋一個90方嘅一個鋼化門啦。同埋右手邊咧就我哋一個 U 型廚房啦，洗切煮空間感咧都係比較足嘅，同埋佢有一個明窗設計啦。佢入到嚟少少咧，呢度就我哋一個飯廳同埋一個客廳嘅設計啦。我哋可以睇翻，咁呢度嘅實用性咧都比較高嘅。咁呢度咧可以擺翻個酒櫃啦喺呢度，其實實用性都比較高啊。平時擺下雜物啊、擺下鮮花呢啲都可以。咁屋企人多嘅情況下咧，咁呢度咧可以擺翻張6到8人台，一張圓台咧都完全冇問題嘅，因為呢度咧90平方咧做咗一個3房設計，就非常之舒服啦。咁再睇埋我哋一個客廳啦，客廳呢度一個開間咧都有3.5米開間嘅，都係比較舒服。咁同埋咧呢邊嘅景觀咧就係睇城市景嘅，同埋嗰個城市嘅夜景啦。咁都可以睇翻。咁成個小外邊一個環境啊，都係比較舒服同埋一個舒適嘅。咁後邊咧就啱先同我哋講咗嘅唔同戶型咧，就睇翻佢嗰一個鴉環山呢個啦。我哋依家睇下佢房間先。咁呢個房間咧，我哋睇下出邊一個飄台位咧係盡送嘅。咁
咁兩個床頭櫃啦，同埋一個1.5米床，同埋整翻咗個衣櫃，實用性都係比較高嘅。同埋呢邊一個均價咧都係話8000蚊到，咁基本上你話緊係90方咧100萬唔到，都係話緊70零萬到嘅啫。咁呢度咧就做翻一個兒童房啦，同我睇翻一個 L 型一個景觀啦，都係比較舒服嘅。咁呢度咧平時有小朋友做下書房啊，或者做下電影房，呢個都係完全冇問題啦。咁呢度啦，呢度可以做翻個長者房，因為呢個咧係近一個洗手間嘅，洗手間咧都係做咗一個乾濕分離一個洗手間。咁我哋依家嚟到110平方啦，咁左手邊咧都係一個放花盆嘅位置啦。咁呢度到時候都可以擺翻個鞋櫃嘅位置嘅，即係比較實用啦。咁呢度咧就係一個L 型廚房啦，側邊咧係睇到啱先講咗一個 R 橫山嘅，係啦，都係比較實用啦。咁同埋呢度咧，佢依家有啲特價房啦。咁譬如話你11同埋13棟嘅部分單位，一個特價單位咧係可以送埋全屋嘅家私電器。咁我哋依家所見到所有嘢咧就係一個交樓標準啦。咁如果你啱係買咗一個特價單位嘅，咁仲送埋全屋嘅家私電器俾你。咁等於話到時候一入到嚟咧，等於話帶埋啲衫褲啊就可以入嚟就直接住噶啦。咁我哋有睇翻佢成個呢個客廳位置咧都有4.2米到4.3米度嘅，都係比較寬敞啦。我哋可以睇下佢出邊嗰個景觀先。咁我哋睇下佢出邊嘅景觀啦。咁小朋友娛樂地方啦，同埋一個泳池啦。咁佢有13棟後邊嗰啲咧，咁佢會後期先會起。即係講真嘅，依家成個市道唔好，所以話，但係我哋依家所見到咧，全部一個現樓嚟嘅，一個交樓標準就咁樣啦。咁我哋仲有呢個位置啦，呢度仲可以做一個飯廳一個客廳嘅位置啦，飯廳位置啦，咁可以擺翻個6到8人台，都完全冇問題嘅。咁呢度咧就係一個生活陽台啦，平時啊洗衫啊掛衫啊就會喺呢邊，係啦。咁呢邊咧都係可以睇翻佢成個一個城市景觀嘅，即係比較舒服一個景觀啦。我哋有睇翻啦，佢房間咧都係比較大嘅喎。我睇翻呢度擺翻張1.5米床，整翻兩個床頭櫃啦，同埋佢呢度咧再整翻個衣櫃都完全冇問題嘅。咁同埋咧，我同大家講翻，咁呢個交樓標準咧，呢度係陣服嘅。你話我唔去入面的，平時可以喺呢度鋪翻張嘢啊，平時可以飲下咖啡啊、睇下書啊，都係比較休閒、比較舒服嘅。咁似呢度咧就係我哋一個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啦。見到所有嘢咧都係交樓標準嚟嘅。咁嚟到第3間房啦，第3間房相對就會細翻少少，但係如果有小朋友咧做翻個兒童房咧，都係唔錯嘅選擇。咁呢度咧就係我哋一個主人房啦，主人房係做咗個套間嘅。咁呢度擺翻張1.8米床啦，仲有個床頭櫃啦，都完全冇問題啦。咁再加埋咧呢個位置咧比較實用，左右兩邊咧可以擺翻個衣櫃位，係啊，平時咧就可以擺下衫啊呢啲。咁似90方佢一個單位啦，咁呢個就係全部一個交樓標準啦。可以睇翻佢抽油煙機啊、燃氣爐啊呢啲咧，全部交樓標準嚟嘅。你入邊咧就係一個90平方3房設計啦。咁似呢個咧，佢首期咧低至咧係話兩3萬蚊嘅首期嘅啫，因為佢呢邊原本佢總價就唔貴，再加埋依家開發商咧仲搞埋特價，同埋一啲特價單位仲可以送埋全屋嘅家私電器，但係都性價比都比較高嘅。我哋可以睇翻佢出邊嘅景觀咧，同埋成個一個視野啊，同埋採光咧都係比較好嘅，係啦。咁我哋再睇下佢房間先。咁房間所有嘢啊，同埋門啊呢啲全部交樓標準啦。我哋可以睇翻，咁全部係佢一啲瓷磚板啦，所以話佢都唔驚話回潮啊其他啲嘢。嗱呢度咧就係佢另外一間房間啦。視野啊同埋採光咧都比較開闊啦。咁呢度就係一個第3間房，係都比較舒服嘅。咁入邊咧就係一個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咁如果中意嘅朋友咧，可以聯繫翻我哋中圈啦，聯繫翻我哋同事都可以嘅。咁今期節目咧就到呢度，下期再見，拜拜。